都話咗唔好嚟旺角食噶啦，食呢啲嘢不如去東匯食。你嘈咩啫？以前拍拖咪食呢啲。我聽日會上律師樓簽翻啲紙噶啦，你之後自己出去啦。咁你翻屋企攞埋啲辣布布走，都唔知有咩得意。你到嘅人有毛啊而家？我而家冇頭髮咩？你咁樣叫有啊？你得個3條毛，你咪大番薯嚟噶你？老弟，幫我們拍個照可以嗎？我時間，你先唄。我不要！我們遲點要走了呀，趕地鐵呀！拍乜嘢啊！今時今日再嚟翻 MK， 我成個人有錯覺，我好似仲係上個朝代嘅人咁，好多嘢都已經改頭換面。我懷疑自己當年係咪真係有經歷過咁多嘢？哇，老弟你拍得太好了，肯定爆，牛逼！MK 入面嘅所有嘢變到同我啲頭髮一樣，即使以前有幾緊絕，而家都留唔低。蝴蝶夢裏醒來，記不起對花蕊。你受唔受溝啊？你有冇黑冰先？我要增強下記憶力，有啲嘢我已經唔記得咗。唔係嘅，有啲嘢一世都記得住。有過呢個畫面唔係虛構結局，我要多謝 CNX 幫我搞翻好我個頭。想留住頭髮，關鍵由第一個髮根淨化護理出發。